呢個數字其實係美國嘅本身嘅叫做收入嘅係31%。點知個相反嚟嘅就嘅，跟住講政府嘅政策係本地方案，咁就相互係到嘅，就已經知道就係搞翻個資料要認證。睇光啊，係咪犀利嘅？不過我覺得咧睇光啊，咁就 OK 啦。
好啦，大家聽唔聽到？好啦，大家都聽到係咪？嗱，咁咧今堂咧就教大家玩下啲新嘢嘅。咁咧喺我哋即係 Java 嘅世界咧，有一樣嘢咧就好出名嘅，咁就係 Apache 呢個機構出嘅一個叫 Log4j 啦。咁 Log4j 咧其實出咗啲咩好出名咧？其實前幾月咧之前咧就話要爆咗個 bug 嘅，就係因為大部分 Java 嘅 project 咧都有用 Log4j，咁咧佢就泄漏咗啲即係啲 bug 啦，就導致個系統崩潰啦，咁好大件事㗎啦呢個就。咁啊，但係都唔阻止我哋用佢，因為始終佢都係一個好好用嘅 library 嚟嘅。咁呢個 Log4j，大家即係估唔估到佢係做咩咧？大家聽唔聽到我講嘢啊？聽到係咪？嗱，咁我繼續講啦。我睇下開翻個錄影先。睇下先 recording，等陣先。等一陣啊，等我開翻個錄影先。好，開咗。嗱，咁喺呢個 Log4j 就係一個工業用嘅 locking 嘅 framework 啦。其實咩叫 locking 咧？就係你個 program 啊。你行嘅中途咧，你就要即係 lock 低某啲資料啦。即係譬如我個 program 行嘅時候，我想編啲 message 啊，或者我想 lock 低嘅狀態。咁你有一萬個理由咧，係要 lock 啲嘢。咁呢個 library 咧，基本上咧就係幫你 lock 嘢嘅。咁 lock 嘢咧，其實點解要用 library 咧？其實一個好簡單嘅原因就係，譬如我 lock 嘢咧，係 lock 去邊度咧？其實我想問下你哋估唔估到？即係如果我 lock 嘢係 lock 去邊度啊？嗱，最基本咧就係你就係編個 message 出嚟啦。嗱，我做個實際嘅例子啦。嗱，咁我呢個 project 先啦。咁我呢個咧就有 example 46堂啦，今堂第，咁我就擺喺呢度。嗱，假設我有一個 program，佢行下就有機會會死嘅，咁我就要 lock 低佢個運行狀態啦。嗱，我點樣 lock 咧？譬如呢度有個 function 叫做 A 咁樣，跟住呢度有個 function 又叫做 B 咁樣，咁然後 A 呢個咧就會行10次，跟住咧就呢度咧又行10次，咁跟住咧呢度咧就會係 call A 啦，咪 call B 啊，call B 啊。咁啊 B 咧又會 call A 喎，咁如果突然間個 program 死咗，咁究竟係死咗喺呢度啊 B 啊定 A 啊？咁我如果要做呢個好簡單啫嘛，編啲嘢出嚟咯。嗱，我編啲嘢出嚟，我呢個就係、譬如編呢個係 A 嘅 X 咁樣，A 嘅 X，咁呢個咧就編 B 嘅 X 咁樣，咁咧行出嚟咧，你就好即係好清楚嘅就會編晒出嚟啦。咁呢個就係即係你哋平時嘅 locking 啦，就係編啲嘢出嚟。你咪睇下哦，編到邊，睇下邊度死咁樣咯。咁但係實際咧，如果 professional 啲咧，我哋除咗編出嚟之外咧，因為編咧一行完就冇噶啦。我哋通常咧就會 lock 低喺啲 file 嗰度嘅。咁所以咧呢個 log4j 咧就會幫你哋即係 lock 低喺個 file 嗰度啦。嗱，咁呢個咧log4j 咧主要有4個組件去到完成嘅。一個就 appender 啦。嗱，appender 就最犀利嘅，就睇下呢度，佢可以將嚿嘢咧就 lock 落啲 file 嗰度。load 落個 socket 度，即係話你將個 file send 去俾第二啲嘅電腦，load 落 database 啦，甚至乎 load 落 email server 都得嘅。所以咧，你只需要用 log4j 咧，你就唔使諗點樣 save 落 database，亦都唔使諗點樣 save 落去 email，佢一嘢就可以幫你搞掂啦。第二個咧就係個 layout 啦，即係話你 log 咧而家好 freestyle 噶嘛，我中意編咩都得噶嘛。咁你自己寫 program 就得啫。如果一間公司你好多人寫，你個 program 編出嚟都個 message 個 format 都唔同，咁啊睇死我啦，甚至乎要改一改寫。咁所以咧佢就有 layout 就可以控制呢樣嘢啊。咁亦都可以 filter 啦。咁 filter 咧好緊要嘅，譬如我哋想 log 低一啲 message 喺個畫面嗰度，個 message 咧就分等級嘅，好重要唔重要咁樣。咁今次我行嘅時候，我淨係想睇啲重要嘅 message，咁點樣做咧？咁佢呢度咧就做唔到噶啦。咁 lookup 咧就即係遲啲先講啦。咁我哋咧首先咧用呢個 library 咧，我哋要即係裝先啦。咁有個 get start 啦，咁啊講嗱，佢咁樣就可以即係編啊咁樣啦。即係以前咧就咁樣編落去啦，就好老土啦。跟住咧又要改個 format 啦，係咪？跟住後尾咧點解用啊？佢呢度有啲解釋啦。跟住我哋唔講啲廢話啦，我哋講咩咧？我哋就用先啦。嗱，installation 咧佢有幾樣嘢嘅。佢咧就叫你裝個 bomb 嘅。佢有一樣嘢叫 bomb 即係咩咧？嗱，log4j 咧就有好多個 sub library 嘅。佢呢個 bomb 就可以幫你 make sure 你啲 library 係相同 version 咯。但係即係如果我自己玩咁，我唔會咁，所以呢個我就唔使啦。
咁跟住咧就裝啦，就裝呢個咧 Log4j API 啦。咁我而家咧就開個 prompt 啦。你正常咧正常咧你就吸落嚟嘅，但係呢個 version 填咩你唔知啦，係咪？呢個 version 填咩唔知。咁我而家就試下啦。我呢個撳呢個 dependency 啊。如果我淨係得個 dependency 嘅時候咧，我標佢咧，佢會話錯嘅。因為點解咧？我呢個 version 佢話我錯啊？唔係，我未打完啊 dependency 呢度先。好佢見唔見到紅色嘅話錯啊？因為我咁樣標嘅時候咧，我根本佢都唔知即係個 version 呢個 version 係啲乜嘢，咁所以咧呢度係冇用啊。咁咧其實所以咧佢就叫你裝呢個 dependency management。咁咧記住呢度你有兩個 dependency 啊，一個 dependency 就喺 dependency management，一個咧就喺呢個 dependency 裏邊啊。而家我行啦，咁樣咧。都要死喎，佢都冇呢個 version 喎，原來我搞錯喎。如果佢都冇呢個 version 咧，一個套原來呢個唔會填 version，我搞錯。如果佢唔識填，咁我點樣做咧？可以吸低呢個，咁我 add 個 dependent，所以我就唔好咁吸落嚟啦。我自己呢度咧就 right click 呢個 dependence， 因為我 mouse click 唔到呢度 add dependence， 跟住然後貼落嚟。佢有好多個嘅。但係咧你有冇發覺咧？佢個 search 都 search 唔到啊！即係可能有個 left 邊傻咗啦。咁如果呢種情況呢度喎，喺呢度，睇先係咪呢個咧？唔係喎，係 API 喎，所以唔係呢個。佢都 search 唔到，咁點咧？我想問下大家啦，記唔記得？如果我 search 唔到，我可以去邊度揾啊？大家記唔記得？如果 search 唔到咧，因為你所有嘅 library 咧都係喺一個叫 Maven Central 嘅網站度 download 落嚟嘅。咁佢有好多個 Maven Central 嘅，咁呢兩個啦主要，咁我就去第一個啦。其實求其一個得噶啦。咁我就 search Log4j API，enter。咁有17,000個喎。咁咧一定係 Apache 啦。因為點解 Apache 咧？你睇住啦，因為每一個嘅嘢咧，佢有個 group ID 嘅，就係佢個家族 group ID，即係個家族 artifact ID 就即係個 library， 你係呢個家族嘅呢個 library。咁所以我睇翻呢個網站，你係呢個家族啊嘛，呢個 library 咁呢啲 library 同名，但係佢唔同家族啊嘛。咁我等下揾翻呢個啦，呢個咧就叫做 3.0.0 beta 2啦，見唔見到？咁我就吸落嚟啦。我點樣吸咧？篤落去啦，呢度有個 dependency 啊，咁吸咗落嚟啦。好 dependency 包住，好搞掂。跟住咧我就 right click build 啦，咁今次一定成功啦。係咪因為吸上嚟啊嘛？咁跟住咧就好啦，跟住 implement 啦，implement 咧你有幾樣嘢嘅，你就要一個 simple 嘅 locker 啦。咁然後有啲唔知咩啊。跟住呢個咧你就需要有一個咧simple 嘅 locker。咁然後咧就要裝埋呢個 Log4j core 啦。咁我就裝埋呢個 core 啦，裝埋呢個 core。但係呢個 core 點解冇 version 嘅咧？佢呢度咧佢一定係嘈你噶。你冇 version，所以咧我呢度咧就 version。我睇係咪實應該都係同一個版本嘅啲 library，所以都係 3.0.0。跟住行啦，跟住咧就 copy 啦。跟住標咁啊標咗啦，係咪？好，跟住咧就用啦。跟住咧就implement 啦呢個。呢個其實可能未必使，我試下唔要呢個先。好，跟住咧就整個 example 去嘆啦。跟住咧你就要 config 一個呢個嘢，呢個嘢咧就叫做 Log4j XML。咁你有幾種嘅啦？可以寫呢個 property 啦，寫 XML 啦。咁其實咧而家一係寫 XML，即係呢四個其中一個都得。佢即係個 file format 唔同，但係佢所表達嘅內容一樣嘅。好啦，咁我吸低呢個 XML 啦。咁呢個 XML 咧就要擺個 resources 嗰度嘅。咁所以你一定要開翻呢個 test 呢度，開翻呢個 test。
就係 source main，咁你要起一個 folder 叫做 resources。OK，嗱，咁你起完 resources 咧，呢度就會多咗個 source main resources 啊。咁佢個 file 叫 log4j.xml，log4j2xml。咁我呢度啦，嗱 log4j2xml 呢度唔好大聲，因為佢要補個 XML 落去。嗱，跟住打完之後咧，delete 晒佢，吸呢個落去，好搞掂。嗱咁啊，即係吸咗啦，係咪？好，跟住咧就其他都唔使噶啦。跟住咧就哇呢啲都唔使。跟住咧我就整個 example 佢試下啦。咁我個 example 咧係即係點樣試咧？咁就一定要係段 Java 曲嚟嘅。咁我睇下呢度先，因為佢而家好似改咗個網站，佢有冇 example 啊？嗱，我試下呢啲睇下有冇先。哦，係啦，呢度 logger 啦。嗱，跟住咧我就咁樣嘅，攞個 logger 落嚟啦。嗱，如果我要編嘢咧，我就唔係咁樣啦，我整個 logger 出嚟啦。咁我就用翻呢個 class 啦，即係話用呢個 class gen 個 logger 出嚟啦。好，跟住然後咧，我就可以話 logger 一點 log。咁我呢個咧就係一個普通嘅 info 嘅 message 嚟嘅啫。咁我呢個 message 咧叫做 hello Peter 咁樣啦。OK， 佢呢個點解又話唔得咧？我標一標睇下個 error message 係咩先。我 connect to string log manager，我 import 錯咗 log manager。呢度好多個嘅，我應該呢個嗱有好多個 logger，因為 log4j 所以應該係呢個 Apache 呢個。嗱，我抄翻呢個 example 啦，logger，或者我咁樣算。嗱，我唔用個 logger，我咁樣算。呢個做 Peter 咁。呢個睇下先啊。哦，佢應該要 implement，佢應該要吸唔夠 dependency 啊。嗱，原來佢係必須嘅。嗱，咁我點樣做咧？嗱，我呢度咧就啱啱啲 dependency 唔夠啊。嗱，我吸埋佢啦。嗱，呢個 implement 呢個 log4j 呢個啦。嗱，呢個吸埋呢個啦，implement 呢個，跟住就呢個啦。其實我覺得 log4j 發展到而家佢啲 dependency 太散，有啲臃腫。咁呢個 JPL 未有吸埋落去。跟住仲有冇啦？嗱，呢個 Spring Boot 就一定唔關事嘅。跟住我 review 一下先。咁 review 佢就會 download 啲 library，嗱佢就會 download 啲 library 嚟嘅。咁所以咧，一定要 review 咗先，再 import 佢。點解佢冇嘅咧？我試下用呢個得唔得先？唔得喎，我睇下個 locker 係咩先。我可能冇 logback 啊，等一陣啊，可能冇 logback。logback 就係另外一個 locking 嘅 library。嗱，佢冇 version，我睇下 logback classic 嘅 version 係咩先。1.5.18，咁呢個 version 咧1.5.18。嗯，呢度再嚟一次。點解佢都會冇咗嗰個 locking 嘅？等一陣我睇下點解冇咗，點解會冇咗個 locking 先？係 lock 呢？等一陣我睇下我 install 錯啲咩先。等一陣。
嗯，睇 lock 係咩先？哦，呢個 lock，睇下佢個 class 係咩先？佢個 class 係呢個嘅 locker，呢個嘅 locker。嗱，咁佢冇啦，咁我就 search 個 dependence 啦。佢就係應該我 import 晒嘅喎，等下先啊，我呢個係邊個 packet？啊，睇下佢係咩先。哦，log4j core 啊，係 log4j core 啊，同埋 log4j API。可能3.3.0咧，因為佢 beta 版佢轉咗啊。嗱，我試下用翻個舊版少少，用翻個2點幾咁樣。嗱，我試下用呢個2.3.10，然後我就標佢睇下，應該得噶。嗱，跟住點解都冇 locker 嘅？嗱，我睇清楚啲先啊。哦，佢係咁樣嘅，舊版係咁樣，舊版就要攞個 locker 出嚟，然後 locker 個 trace，應該就係呢一個。行得嗱，跟住我行啦，行呢個 file 啦。嗱，咁佢咧 lock 出嚟嗰個 message 咧，就係特別啲嘅。嗱，佢就會 lock 到咁樣啦，見唔見到？咁即係話咧，我 lock Hello Peter 咁樣啦，我 lock Hello Peter，Peter 就會套咗落呢個空格度啦。咁佢編出嚟嗰個 message 就會靚啲啦，就會係咁啊，有個時間，你邊個 class，然後你個 level，然後咧你 exactly 嗰個 class 係啲咩啦，40.46啦，跟住然後咧就編咗個 message 出嚟。咁如果我所有 locking 嘅 message 咧，我都用呢個 locker，咁所以我呢個咧就擺住頂啦。然後咧我所有呢個就用咗嗱，今次我就做少少啦。呢個咧就呢個係個 warning 嚟嘅，呢個咧就係個 error 嚟嘅，係咪？咁呢個冇啦。嗱，跟住我行啦，嗱你就睇住啦。咁咧佢就會 lock 出嚟嘅 message 咧就會靚仔好多啦。佢會話咩咧？哦，warning 即係一個你個 program 死唔去嘅嘢嚟嘅，error 即係你個 program 死啦。咁咧去到而家咧就可以嘅講下呢個 log4j 呢個 file 啦。其實呢個咧就係嗰個控制到個 format 啊。咁如果呢個 format 我想改少少嘅，嗱我發覺佢嗰個佢嗰個咧就係咁樣嘅年月日時分秒跟住微秒咁樣係咪？我發覺年月日係多餘嘅，咁所以咧我呢度咧我就可以唔要個 day 啦，係咪？咁如果唔要個 day 咧，我行啦，咁呢度啦，嗱發覺咧佢咪冇咗個 day 咯，係咪？哦，可能一個 day 仲要，咁即係話咩咧？你就算編好多嘢出嚟咧，你就可以用呢個 file 控制晒佢嗰個，即係控制晒佢嗰個 format，咁其實就犀利啲啦。咁而呢度咧，佢有一個做 console，就即係 log 落個畫面嗰度嘅 log info，即係話任何嘅嘢高過 info 咧，佢先會 log。咁其實咩意思咧？就係 log4j 咧，其實佢個 level 咧，佢有幾種嘅。嗱，佢有呢幾種。all 咧就即係 lock 晒所有，跟住到 trace，即越上咧就越危險嘅，即係話如果你個 program 爆炸嘅話咧，你唔係 error 就係 fatal 噶啦。咁如果我好似呢個啦，我有 warning 啦，有 error 啦。如果我想淨係睇 warning 嘅嘢，咁我點樣做咧？我想淨係睇 error 嘅嘢，我唔睇 warning，咁我呢度咧就可以打 error 啦。咁即係話咩咧？你呢度唔使改曲，但係佢自動會 fill 走咗你。咁所以就呢個設計就會好方便啦，即係我唔使成日掹掹插插啊，又要 comment 啲曲啊，麻鬼煩。咁我一 filter 咗佢就淨係俾翻到啲 error message 我咯。咁基本上咧就會係即係方便好多啦。咁就會好過你就咁編個嘢出嚟，亦都專業好多啦。咁我想問下去到呢度大家跟唔跟到？
有冇人答下跟唔跟到？係咪跟到啊？嗱，好啦，跟住咧講埋剩翻一樣嘢。如果我淨係 lock 喺呢度，咁冇用噶。我點樣可以 lock 落個 file 嗰度咧？咁其實咧，佢呢個咧 Log4j 咧係可以 lock 落個 file 嗰度嘅。咁如果 lock 落個 file 嗰度咧，就係叫做 file appender 啦。嗱，呢個咧我就吸呢個 appender 啦，即係佢同一時間會編落個畫面，亦都會編落個 file 嗰度。咁樣，咁啊呢個咧 appender 咧佢就有呢個咁嘅嘢啦，呢個 appender 就係 file 啦，加個 file 喺度啦。其實呢個名嚟嘅，叫 Peter 就跟翻呢個名。嗱，咁你 lock 落去個 file 度咧，佢就會有個年月日作為個 file 名嘅。咁啊年月日唔夠喎，咁我要加埋時分秒啦。嗱，跟住如果我一行咧，睇住啦，我一行，咁佢會去咗邊咧？佢就會喺我呢個example 嗱，佢見到多咗呢個 file 出嚟。咁呢個 file 就係你嗰啲 log 嘅嘢咯。嗱，佢最好嘅咧，因為啲 file 名通常用時間嘅。如果我再行多次，佢就會爆多一個新嘅 file 出嚟啦。咁我咪可以長期都 log 低咗，我有啲咩就唔使話，哇！我啲 log 冇晒啊。咁啊，一個係專業好多嘅手法嚟嘅。係嘛，Eric 明唔明？有冇人明？明唔該，明唔該，舉一舉手。OK，我有啲明，但係又唔係好咁明。咁唔明啲咩咧？其實我感覺好似整咁樣一抽嘢，感覺又唔明佢原理到底係啲咩，但係就嗱，佢咁樣嘅，你知唔知點解要用 Log4j 先？你講一次點解要用 Log4j 唔就咁編個 message 佢？因為直接編嘅話，佢可能好多即係唔可以直接俾普通人見到嘅嘢就影晒出嚟咯。嗱，你直接編咧有幾個唔好處嘅。如果我想改嗰個乜 format，你咪所有編出嚟嗰啲都要改，咁啊改到抽筋。你一個 program 可能1萬句咁我死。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用個 XML 控制出佢編出嚟嗰個 format。第時我一想改 format，我就唔使改 code 啦。咁第二個咧就係 Log4j 個好處就係咩？佢可以幫你 load 落個畫面，可以幫你 load 落個 file。咁你呢度完全唔使改 code，即係我哋最罩忌就係改 code。即係譬如你諗下，你10個人一齊寫個 program，我最驚就係改你啲 code，我最唔想就係你改我啲 code。咁所以咧，佢就會將呢個 locking 嗰個機制抽出嚟，用個 file 去到 define。第時我完全唔改 code，我都可以控制即係 lock 啲咩嘢咯。咁呢個就係 Log4j 即係最好嘅好處咯。大家記唔記得啊？嗱，咁重新啦，因為好，咁啊用2點幾啦，其實咧可以咁樣嘅，你要撳個 control space。咁啊，用2點，因為咧3.0咧，佢應該係翻天覆地咁樣改嘅，所以啲 example 唔跟唔切啊。咁所以咧用2點幾，但係其實冇分別啊。我都係但求 lock 嘢啫，用咁新都冇意思。咁今次咧就係基本上咧就教你哋用 Log4j 去到 lock 啦。嗱，咁佢好犀利嘅，佢可以咧嗰啲 appender 咧，仲有咩咧？嗱，佢可以 lock 落 file 啦。咁其實咧佢可以即係 lock 可以有好多種 appender 嘅。咁咧 appender 啦，嗱，譬如呢度咧，佢就有啲官方嘅 appender 啦。嗱，譬如可以 load 落去 database 嘅，咁你篤落去啦，咁你就要 define 你個 database 個名啦，係啲咩嘢啦。咁啊，其實呢啲講嚟都齋，不如揾個 example 噶啦。嗱，咁樣啦，呢個 example 啦，咁佢就會即係lock 啲咩 column 啦。咁你可以即係佢有好多種嘅，你只要加落個 XML 嗰度就 lock 到。譬如你 lock database，你就要配一個 table 啦。然後咁樣就可以 lock 咗落呢個 Cassandra 嘅 database 嗰度啦。咁所以現代嘅program 都係用呢啲咁嘅 locking 㗎啦。咁啊，如果你哋可以喺小學或者初中嘅階段就學識，咁啊更加好啦。第時寫 program 都起碼知道發生緊咩事啦。即係我覺得中小學嗰個 program 最大嘅問題就係佢太淺啦。即係其實好多嘢明明你哋學到，我唔知點解唔教啦，講真。因為呢啲嘢教你哋都係半個鐘頭時間，咁你就今次一個功課咧就試下，喂，編 lock 下啲嘢編出嚟睇下，跟住咧就控制下個 format 啦。呢度個 format 可以亂 up 嘅，譬如我
每個 log 我要加 Peter 喺前邊咁樣。咁其實你只要打落去咧行咧，你就會個 log 咧就會多咗 Peter 喺前邊啦，咁樣咯。咁其實我哋寫 program 就會覺得好方便，明唔明白？就係咁啫嘛。咁啊，去到呢度有冇人有問題？有冇人有問題？嗱，咁啊，記住上一堂功課咧就冇人交，咁咧希望咧有第一個人可以交到上一堂嗰份功課，我覺得就好犀利啦。咁今堂份功課咧就試下用個 Log4j 求其編啲嘢出嚟，睇下控唔控制到嗰個 format 啊，或者試下可唔可以我咁樣將個 log 射落個 file 度啊，啱啱咁樣啊，即係好似呢度咁樣射咗落去咧，你呢度咧就會有個 file 咁樣咯，射咗落個 file 度咁樣。嗱，咁冇乜確定啊，我今晚夜啲 upload 俾你啦。係啊，上堂都未 upload 俾你，咁我夜啲 upload 俾你啊。冇錯，冇片啊跟唔到啊，有片先跟到。咁啊，有冇問題？仲有冇其他問題？好，冇就拜拜。你有問題啊？你問啦。其實我想參加嗰個你新推出嗰個科研嗰個聽唔到你講嘢，活動呢啲。我聽唔到你講大聲啲。好。你講啦。其實我想問下科研活動報名。邊個活動啊？好窒啊你！你嗰陣時你話要完成咗Java 50，跟住你有一個免費嘅。哦，不如你 WhatsApp hi 一 hi 我 send 俾你好嘛？你 WhatsApp hi hi 我 send 俾你啊。好啊。好，唔該，拜拜。拜拜。有問題？好就拜拜啦。拜拜。